我係一個40幾年以嚟都冇做過運動嘅人。半年之前呢，我有一日喺屋企攤喺張梳化度睇緊電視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如果個老天爺俾20年命我，即係我有80歲嘅話，我冇可能日日攤喺張梳化度嘅。我需要有啲改變，唔知點解，即係可能真係緣分啩。教練聯盟嘅片啦，係令我覺得冇咁大壓力啊。於是我就上嚟試堂，上到嚟好歡欣啊！真係㗎，真心㗎。咁你個個都對我好好嘅。我之前試過50肩嘅，睇中醫啦、推拿啦、針灸啦，就算個醫生同我講好返㗎咯喎，但係我都係有一啲嘢係做唔到嘅。以前個碗櫃咧遞高手，我就可以攞到嘢。到我有50肩，就算醫生話好返啊，我都係攞唔到，要叫屋企人幫。喺呢度上完堂啦，都唔使好耐，幾個月就可以自己攞返啲碗，唔需要人幫我啦。嚟咗教練聯盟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後生咗㗎。每個星期我嚟2次咧，咁我唔會困喺屋企度啊嘛，嘻嘻哈哈咁可能有2個鐘頭啦，我都會學到好多嘢，令到自己覺得我係好似長大咁樣啦。雖然我已經一把年紀，我都就退休啦。成日都有人話退休人士要學一啲新嘅嘢，咁先至可以行得更遠，令退休生活更美好㗎嘛。無論係咩年齡都好啦，健身都係一件好重要嘅事，都覺得自己係遲咗㗎。希望大家唔好再等啦，等係冇用㗎。唔好話我隻手好痛啊，遲啲先啦。唔好令到自己隻手唔痛咧，係要做啲嘢嘅。痛症咧係唔會自己走嘅，只會越嚟越痛嘅啫。如果係有痛症嘅話咧，馬上行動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Jenny， 仲有幾日我就61歲啦。我係一個文職人員，嚟咗教練聯盟。我第一句講嘅嘢就係我唔想跌低，呢個就係我嘅目標。因為咧，我婆婆咧就係因為跌咗之後，人生好似唔同咗咁。本身咧就係朝頭早會落平台做運動啦，會買餸啦，打麻雀啦。但係因為佢一跌隻手唔喐得，冇耐就要老人院咯，所以我就要有翻啲肌肉。希望我自己可以 build up 到有啲能力係自己照顧到自己咯。其實咧，啱啱開始嚟嘅時候咧，佢會比較明顯啲，就係佢行路係會有障礙嘅，即係可能會窒住步咁樣行咯。咁另外膊頭會唔舒服啦，即係啲手會有舉高唔到嘅情況咯。年紀其實有翻咁上下嘅話咧，再加上唔做運動咧，咁我哋肌肉流失嗰個速度一定會快㗎。咁所以就點解佢會覺得企唔穩啊？主要嚟講都係因為肌肉唔夠力。我哋唔係講緊做運動嘅時候，因為其實我哋肌肉係日常生活都會參與好多。我以前行路咧，會覺得自己咧歪咗喺個地鐵月台嗰度咧，我等車嘅話咧，我會覺得個人咧係咁樣喐㗎。咁而家冇晒呢啲問題啦。咁以前我係唔會行樓梯啦，唔會行斜路啦。時代廣場嗰個地鐵站出口咧，咪有2段斜路嘅。以前我係會行去另外一邊，用電梯上咗地面先，然之後兜翻嚟嘅。如果我要嚟時代廣場，我係會早15分鐘出門口嘅。嚟咗呢度上咗2個半月堂左右啦，我就去咗雷克。有一個景點係要行160級樓梯嘅，咁我就行到啦。雖然係要分咗3次，我唔怕行樓梯㗎啦。而家其實我仲有樣嘢想講，我個骨盤唔知係咪歪嘅，着褲咧你會見到呢隻腳係短啲，呢隻腳係長，總之唔 balance 嘅。但我而家已經冇嘢啦。因為其實可能佢個生活習慣問題啦，佢成日都會有好多唔舒服，咁佢一痛可能佢就會用個身體就啦。咁久而久之，可能佢個 spine 同埋佢嗰個盤骨會有少少高低。咁主要嚟講係因為佢啲肌肉唔平衡。過嚟做運動之後，透過一啲手法啊或者拉伸幫佢鬆翻啲好緊嘅地方，咁拉長咗嘅地方我哋幫佢強化翻、收緊翻。咁其實成個人平衡翻咧，行路相對嚟講都會穩咗好多咯。當我越行越穩陣、越定嘅時候，越感覺到自己快嘅時候，我真係好開心，個人行出嚟都自信啲嘅。同埋有陣時有啲朋友好耐冇見啦，佢會同我講 Jenny 你 fit 咗喎，咁呢啲就係令到我覺得好開心嘅嘢，所以嚟係值得㗎咯。我哋而家去到 train 咗大概半年度啦，無論佢係打拳又好啊、TRX 又好啊，或者做重量訓練又好，咁其實個強度一定會辛苦，咁但係好明顯佢而家體能啊可以承受到啦。我始終我
40年冇做過運動啊嘛，咁我唔知自己會點噶嘛。Bobby 就會明白呢樣嘢咯，遷就到我呢個程度咯。有嘢唔明都會問佢啦，佢又會好細心解釋俾我聽嘅。Jenny 開頭都會有個疑問嘅，膝頭哥痛其實係咪冇喐佢會仲好啲啊？佢嚟到呢度就會學識咗一樣嘢，就係其實佢要同個痛症並存咯，唔喐佢只會個情況會越嚟越惡化，反而係要面對佢咯，即係可能要強化翻相關嘅肌肉。所以我嚟到，譬如我就算真係痛咧，咁我第一件事就會同 Bobby 講，咁佢就會睇下點樣安排啊。咁呢個就係多謝你。我應該投資落自己健康度係最值得做嘅嘢。我可以將啲錢買名牌包包，買咗又點呢？就算當我日日都用好，3個月之後我就擺埋一邊嘅。但係擺咗落自己健康度呢，係永遠都係揸喺我自己手嗰度。我會推薦教練聯盟俾其他朋友，因為我喺呢度得到嘅嘢呢係真係好豐富。如果大家手腳膝頭哥邊度痛，唔好等咯，你等只係一路繼續痛，只會越嚟越痛。咁點解唔嚟教練聯盟解決咗佢咯？教練聯盟係一個好嘅選擇。